咁精神，你不如聊下自己性格係點樣？我自己嘅性格，其實大家唔好以為我好似好活潑啊、好活動、好搞笑咁樣。其實我本身咧就唔出聲嘅，好靜，係一個好靜嘅人嚟。我唔中意喺啲好嘈嘅環境下生活，所以我比較靜嘅係靜嘅人。仲有啊，講性格啊，嗬，搞 get 嗰啲啊，突然之間諗唔到 get 喎。唔係，即係你話譬如你中意比較幽默，係我比較幽默感係。係中意氹人開心啊呢啲係其實點解我咁中意講 get 呢？因為其實我同朋友溝通嘅方法好簡單嘅啫。咁大家圍內坐埋一齊呢，咁我就會講啲笑話啦，去氹我啲朋友開心啊。即係其實佢笑嘅時候，我就好滿足嘅。咁我就會出盡渾身解數呢。即係其實難聽啲講句，咪應該好聽啲講定難聽啲講句呢，就係我將自己嘅快樂建咗人哋痛苦身上。即係呢，我會笑，整啲 get 出嚟笑下我啲朋友咁樣咯。